突發，航拍機咧跌咗喺大澳嘅文物酒店嗰邊。係餐廳話唔係呢個菜單。連環不幸事件做咩啊？行社同旅行團嘅老闆而家斟酌緊。哇！有雞喎！我都係揾緊嗰個餐廳對質緊，真係 RIP 佢。第一集嘅臥底旅行團。咁呢個旅行團咧係我哋自費嘅，咁就大家都可以上翻 KKday 嗰度去報名啦。咁就498蚊一位，咁但係如果提早報名咧係可以減100蚊嘅。咁我哋今日呢一個旅行團好似好特別，佢全部都係教攝影嘅喎。個個團友咧係帶腳架啦，跟住重炮啦，跟住我哋係冇。咁但係點解我哋今日會參加呢個旅行團呢？為咗學攝影，梗係唔係啦，其實係為咗大佛點燈。可能你會話阿魚山啫嘛，我自己搭車入去影大佛點燈都得啦。但係其實每月初一、15大佛先會點燈㗎，而每次點燈嘅時間都係得15分鐘。當你影完之後，纜車又收晒，巴士嘅班次亦都稀疏，最後可能淨係得一個選擇，就係搭的士。而家我哋第一站呢係去邊啊？呢一個青馬嘅觀景台啊，呢一度係應該係得私家車啊、旅遊巴或者的士啊先可以嚟到嘅啫。我比較期待係團餐。你可以走先。團餐係好緊要嘅。頭先呢個導遊講呢，就話如果影丁九嘅呢，就呢邊，跟住原來影青馬嘅呢，就係可以上後邊。謝謝唔該。可以上後面嗰條天橋嗰度可以影到。自己咧住咗喺葵青區咁耐咧，都冇上過嚟呢一度咯。平時都淨係喺屋企附近啊，跟住望下啲汀九橋啊、青馬大橋，但係從來咧都冇去過呢一啲觀景台度，可以一次過望晒2條大橋。呢一個朝7晚11開放嘅青嶼幹線觀景台。好多人都以為呢一個係普通嘅觀景台，但係呢一個觀景台係可以同時捕捉青馬大橋以及汀九橋2條橋一齊嘅一個地方。而青馬大橋係全球最長嘅鐵路及行車兩用雙層吊橋，上面行車，下面有港鐵機場快線同應付颱風嘅封閉式行車道。由於我哋係搭旅遊巴嘅，如果大家想親自嚟感受一下，可以喺港鐵青衣站坐的士10分鐘就到㗎喇，或者你可以坐機場巴士喺青嶼幹線轉車站落車，步行約20分鐘就可以上到山。你亦都可以喺青衣機鐵站嗰度搭小巴308線，但係308只有部分班次會經過訪客中心，所以上車之前一定要同司機確認清楚啊！我相信大家坐車嘅時候都淨係喺條橋上面望返出去海嘅風景，大家又有冇試過喺天上面望落去，見到呢2條橋嘅咁靚嘅景色呢？我哋話咁快嚟到第2個景點，就係呢個東涌炮台。咦，而家我哋嚟翻呢一個位，我記得啦，以前咧我哋喺東涌拍條 vlog 咧，我哋又喺度食嗰間印度嘢，佢今日閂咗門啦。係呢一間咯，係呢 exactly 一間係東涌嗰個 vlog 嗰個印度嘢。大家可以睇翻我哋成年前嗰條片。呢間天湖印度餐廳就係呢間，但係今日冇開喎。但係幾好食嘅。好多人跟團或者自己嚟東涌炮台行個圈影張相就走啦，以為呢度只不過係普通嘅古蹟，但其實呢一座城入邊經歷咗清朝水師、海盜、警察，甚至無數細路仔嘅讀書聲。呢一度正名叫做東涌鎖城。大家望下正門呢啲花崗岩石，刻住道光12年，即係1832年就起好噶啦。當時清朝政府點解會喺大嶼山起呢個咁大嘅炮台呢？原因只有一個，就係打海盜、捉鴉片。當時以張保仔為首嘅海盜喺珠江口一帶極度猖獗，清廷就為咗加強防禦，將大鵬挾水師
即係而家嘅深圳大鵬所城嘅海軍，分為右營駐守東涌。而家啲炮嘅位置咧就好似打落啲民居度啦，但係其實實質上咧，其實以前係對住個海嚟去防止啲海盜去入侵嘅。不過歷史最識得同人開玩笑㗎啦！1898年，新界租借咗俾英國，清兵撤退，炮台一度荒廢。隨住時代嘅變遷，海盜冇咗，清兵冇咗。去到二戰之後，鄉民竟然用呢一個充滿火藥味嘅軍事要室入邊起咗間東涌公立學校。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以前嘅小朋友小息嘅時候，就係喺呢一度用嚟打仗嘅清代大炮台上面擒高擒低，由揸炮彈防禦海盜變成揸粉筆讀書寫字，一個為戰爭而建嘅空間，最後孕育出幾代嘅香港人。呢一度極端嘅時空錯位同埋歷史荒謬感，就正正係東涌炮台最迷人、最值得用鏡頭去記錄嘅地方。你睇下，以前就喺度讀書噶啦。你睇下呢度仲記錄住11月9號至到11月17號嘅嘢。呢個係咪乒乓波台啊？傳說中嘅。睇多次，你覺得東涌呢個炮台點啊？好多蚊，噴咗都俾人咬啊！猜城市啊，1+1。亦我想講旅行團咧，最怕就係而家趕上車。而家係12點32分。我哋係幾多點出發㗎？我哋咩叫幾點出發？即係幾多點開始？開始呢一個旅行。我哋係大約10點半啊。10點半。我哋而家去咗2個景點。我哋今日會唔會去多過4個景點？應該唔止。香港而家開始落雨啦。係有啲驟雨，太熱啦。天恩師為咗即係引起果然係文化行者。興趣啊！聽完你明唔明啊？明。又10點，即係你冇雲大咯。我估咗好多字喎。係啊，但係你7年絕師喎。一個創舉啊，叫做咩咧？食飯啦！係係華利浦喎，真係。我哋又嚟返華利浦啦！頭先咧見翻華利浦咧，暫時咧佢嗰個花生糍粑咧係我哋拍咗咁多集，過咗幾個月咧都冇人逼到佢噶，所以陣間我哋決定選出嚟，再要買翻多幾個。我好掛住華利浦嗰個花生糍粑。同埋上次咧，我哋拍大澳嗰條片咧，嗰個齋鋪就係華利浦介紹噶啦。係啊，嗰間海運素食。係啦。係啊，所以但係佢話今日去唔去，我哋唔去，因為我哋今日要食團餐。係啊。嗱，咁咧嗰個全餐嘅位置咧就係福滿林酒家呢一個位置。畫風一轉，音樂都轉埋，大家梗係知道咩事啦。連環黑氣石準備開始。當我哋坐咗入去餐廳，預備食海鮮大餐同蝦醬蒸豬肉嘅時候，第一碟就嚟咗個粟米肉羹。呢個粟米肉羹可以堪稱話好似水咁啊，係同水一樣冇味㗎。佢照樣可以食到肉粒同埋粟米同埋蛋絲，但係就係好似水咁咯。到第二碟番茄炒蛋，睇落個色水唔錯，但係大家都見到啦，番茄仲多個蛋，仲要個蛋味係冇嘅，番茄仲要硬邦邦，然後佢上咗一大碗白飯。呢一個墨魚餅配香辣海蜇係全場最好食嘅嘢啊！我哋睇過出邊嘅餐牌，呢一個好似係佢嘅名物嚟嘅，呢一個係唔錯，幾好食。當我哋期待住蝦醬蒸豬肉嘅時候，佢又嚟咗一碟白灼蝦。大家唔使睇啦，呢個白灼蝦衰過大排檔。咦？我想講第二度咧，佢係冇嘅喎。佢嗰個團餐咧係冇呢一個，呢個唔通係突然之間嘅 ad hoc 嘅。當我哋仲興高采烈咁食緊，期待住之後嘅餸菜之後，佢竟然上咗一碟椒鹽豬扒。我心諗唔係蝦醬蒸豬肉咩？不過唔緊要，照食。呢個椒鹽豬扒咧，正正常常冇咩特別，冇香茅味，得好少蝦醬味，厚薄適中，味道都還好嘅。
跟住就嚟咗道咕嚕斑球，呢個咕嚕斑球反而就幾好食，佢個皮都比較薄，而且味道都幾好。喺我興高采烈食緊呢個咕嚕斑球之際，突然我發現佢上咗最後一碟餸，竟然係呢個炒粒粒。我即時打咗個突，我再望一望 KKday 嗰個 list， 點解有幾碟餸唔見咗，而有幾碟餸又好似 ad hoc 加落嚟咁呢？成個菜單同本身嘅菜單都係唔同嘅，於是我哋就聽到我哋嗰度都有嘢㗎，有雞喎，突發！我哋有好多台嘅團友都話：點解冇雞冇蝦醬豬肉㗎？我哋揾咗個領隊旅行團嘅嘅導遊啦，攝影團嘅導遊，全部都係揾緊嗰個餐廳對質㗎。係啊，唔係啊，係餐廳話唔係呢個菜單。咁我哋可以作證嘅，因為我哋咧經 KKday 去睇嘅時候咧，都係呢個菜單嘅。係啦。睇下而家餐廳點樣回覆。團友請我哋食，我會 compare 咧，就係我喺門口見到佢個餐牌啦。即係我 expectation， 如果你係講緊2個人嘅餐，你係收緊人哋408蚊嘅時候，雖然我係食緊個團餐，但行到入嚟嘅時候，你有冇俾一個2嚿水？我唔好話2嚿水，我當團餐你俾7折啦。同埋有冇俾到呢個質素咧？佢就唔係攞啲好好嘅嘢出嚟啦。咁當然我都明白做旅行團嘅團餐係唔會俾啲好好嘅嘢食嘅，但係未至於咁樣咯。我覺得係因為咧，首先一間餐廳嘅質素咧，唔係在乎你係咪做團餐。你望下嗱，你如果你間餐廳淨係做團餐，你冇做散客，你出邊冇價錢牌嘅，我唔知你嘅質素係點，你俾咩貨我照食。我自己一個嚟食，係啦，我覺得大家係會爆粗咯。而啲觀眾嚟食福滿林，係咪都係咁差㗎？我寧願啊，旅行團去海運素食素啊，都嗰個感覺啊，都好好多啊！好就正，差我哋絕對唔會包庇。經過領隊現場交接之後，終於得到餐廳嘅正面回覆。原來今次係主廚同埋樓面出錯餐。雖然揾到真相，領隊事後亦都好大方自我檢討，承認喺團隊上面事前嘅溝通同埋把關上的確有所不足同做得唔好嘅地方。真呢個已經錯咗啦，要補我哋冇晚餐。我補唔翻隻雞俾大家，係咪？嗱，我 mark 晒我哋呢一嘅人嘅名，你哋嚟報名參加下任何一團啊，除咗會員應該減嘅，我哋再送100蚊俾大家。唉，中伏邊個都唔想噶啦。不過我幾欣賞佢哋有問題即時解決，同埋坦然面對，對團友負責任喎。不過黑氣石並冇離我哋而去啊。雖然我哋之前已經拍攝過一次大澳，亦都去過大澳文物酒店，但係既然今次再去一次，我哋就諗住再拍多一次航拍俾大家睇。但係點知做咩啊？絕密片段即將公開。當我哋嗰日飛到上去，大概幾秒之後，個鏡頭突然自己喺度不停咁樣喐，我哋冇 control 佢噶，到最後就。其實我哋都有執航拍機嘅經驗，但係嗰日咁啱跌咗，就係喺文物酒店後面嘅軍事禁區，我哋根本爬唔到入去，而且我哋見到嗰個峭壁嗰度有一個又一個嘅窿，所以到最後我哋只好放棄啦。咁啱啱咧，嘟嘟打電話嚟就話執唔返啦咁樣，唉，所以而家我哋壯烈犧牲咗一個同伴，就係我哋嘅航拍機喺大澳呢個位置。我而家咧就距離集合嘅時間剩返5分鐘，所以咧而家要行錯路，所以而家咧要即刻衝去揾華利婆，因為我應承咗要揾返佢嘅。每一次揾華利婆都係咁趕嘅，而家仲要得我一個孭住晒啲攝影器材，到最後就狗衝咗去揾華利婆，都買咗2-3支紙背天葵，再加6個花生糍粑。最後今日嘅主角終於出場啦！我哋呢，一轉眼間，我哋就嚟到
天壇大佛，俾大家睇下個大佛先。你唔好指住我噶啦。你謝謝。我擺喺個雲裏邊啊！喺呢一度啊。講起昂坪，好多人只知去坐纜車，但其實喺地理上，昂字代表高，坪字係代表平地。呢一個海拔超過500米，喺大嶼山高地上面嘅平原。大佛落成同埋纜車通車之前，清朝中葉到上世紀初，昂坪因為地勢高，一直都係全香港最出名嘅佛教清修之地，有無數嘅僧人喺度隱居修煉㗎。由昔日與世隔絕嘅佛門清修地，到去今日國際級嘅旅遊景點，盛載住大嶼山嘅百年靈氣啊！後邊就係專業嗱，夏 Sir 就喺度教緊。你有冇聽夏 Sir 講點影啊？你唔好陣間揾咗夏 Sir 嗰張相嚟扮自己影喎。冇啊，嗱，我真係有自己影嘅。佢呢度除咗有觀景台、郊遊徑之外，仲有個昂坪棧道，同埋一個自然步徑鳳凰山段，大家都可以嚟呢度行下山。但要留意下喎，成個昂坪市集都係唔可以放航拍嘅。你都錯嘅，人哋咁樣拍落去嘅喎，唔係擺喺前面。參觀完市集，原本領隊就想帶我哋去心經簡林，直接行上大佛。但係點知當日去到發現，因為維修就封咗冇開。不過唔緊要，因為我哋因禍得福，領隊就帶咗我哋轉入纜車站下方斜路嘅小徑，叫鳳凰小徑。呢一條隱世小徑真係靚到令人尖叫啊！頭頂係畫過長空嘅纜車，腳下呢就係啱啱修葺好極之好行嘅木板步道，都唔使15分鐘，我哋已經到咗觀景台啦。好特別嘅喎，佢係話俾你聽咧，呢度有啲咩字啦，你只要跟住個方位去就得噶啦。嗱呢個係連前字，就係嗰邊，見唔見到啊？大家黃色嗰個連前字，跟住我哋寶蓮寺、寶蓮禪寺喺嗰度，心經簡林 baby。最後當然唔少得我哋今晚嘅主角，就係今晚會着燈嗰個天壇大佛。噔噔，喺呢一度，成個昂坪基本上都一覽無遺，大佛嘅莊嚴、纜車嘅穿梭，連呢一個金蛇出海都盡收眼底。好多人都以為大佛同心經簡林其實起咗好耐。天壇大佛喺1993年就正式落成並且開光，旁邊38條巨型木柱組成嘅心經簡林，其實喺2005年先開始樹立㗎。佢背後嘅建築美學配合埋呢一條鳳凰山嘅山脈地勢，形成咗一個心靈嘅庇護所。睇完呢個觀景台世界級美景，我哋就要落返地面啦，因為嗰陣時已經6點幾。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山影，咁有一部分嘅團友咧就會喺度繼續去影重拍，同埋咧喺呢個咁高嘅觀景台嗰度影大佛。咁我哋就跟隨住其中一部分嘅團友就落山影。好啦，大家各就各位咗啦。後面咧就係某一部分嘅團友啦，即係緊腳架啦、同機啦，咁就係影緊，等緊個天黑啊，影呢個天壇大佛開燈嘅樣。為咗捕捉全日最神聖嘅一刻，我哋就喺下面等咗半個鐘，倒數開始。終於等到大佛點燈啦！大家要記住，大佛點燈每日通常都淨係得15分鐘嘅黃金時間，7點半就會準時熄燈噶啦。我哋呢梗係舉起鏡頭同手機，即刻記錄住呢個咁黃金嘅時間啦。喺呢一個黑夜入邊，金光閃閃嘅大佛都變成漆黑一片。今次嘅旅程亦都畫上完美嘅句號。呢個旅行團呢，佢嗱，雖然我哋已經去過大澳一次啦，但係佢今次咧令我哋重新咧認識咧大嶼山呢個地方，去一啲係好少人可以去到嘅，例如嗰個昂坪嘅觀景台，尤其是睇嗰個金龍出海，同埋望翻個天壇大佛啦嘛。以前天壇大佛喺細個嘅時候咧，嗰啲教科書咧旅行咧，即係唔係去海洋公園啊，就去天壇大佛噶嘛。係啊，我真係成20年啦，10年。
都冇嚟過。真係今次係第一次入嚟昂坪嘅，可能孤陋寡聞啦，但係第一次睇到佢點燈嗰下咧係幾靚㗎喎，同埋我覺得好宏偉啊。同埋佢成個地方都比我想象之中寧靜嘅，即係去到5、6點嘅咁上下之後，跟住咧另外印象深刻就係觀景台咧，其實係你唔可以平時自己過去嘅，就算你要搭車咧，你都係比較特別嘅時間先可以上到架車啦。咁我住咗喺葵涌咁耐，真係第一次去咯。其實嗰個你講係青馬大橋嗰個觀景台嘛？係啊，一次過飽覽晒汀九橋同埋青馬大橋啊！所以我覺得成件事係，我覺得好開心。係啊，即係如果真係要挑剔就係個團餐咯，即係個團餐可以再做得好啲，咁就 perfect 啦。因為其實佢都係400幾蚊包晒所有嘢，包晒車費啊，最重要係車費啊。你攝影嗰啲，係啊，攝影導師嘅費用啊，有3個啦咁樣，即係我覺得都算係咁佢唔㗎啦。係51人有1個導師喎，係同51人有3個攝影導師。埋你睇下我哋拍到夜晚，佢哋都係跟住我哋拍到夜晚咯，所以我哋都覺得 OK 嘅。咁好啦，我哋而家要上車啦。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記得 follow 我哋啊！係啊，大家一齊發掘呢一個世界有咩地方值得好去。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金蛇出海咧就係港珠澳大橋由我哋呢邊一路伸咗個海嘅。咁啊，如果大約黃昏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個金剛喺個海面走出嚟。橫睇掂睇，呢個啲似坐監。即係咧熱辣辣咧，就有旅遊巴，有冷氣，同埋咧點對點啊！你陣間我哋可以食翻你上次出去食個沙翁喎。可唔可以數出去買沙翁嘅咧？你哋估下。呢個咩字？日。係啦，呢個咧山。係呢個直。路啊路。香。係香啊！呢個姐姐好嘢喎。